62蚊咧。哦，芝麻寿司啊！我按你起码边的。这个有什么？根本就两个。Okay. 邊樣先啊？一樣嘅，一齊嘅。係，即係講俾你聽嘅。半隻啊，唔換葱嘅。換葱雞一隻。一隻。係，可能換葱雞，係換葱一隻。係啊係啊。係啊係啊。唔好話嘢，冰鮮鹽嘅你起碼文葱雞嗰啲肉都肉雞文嗰啲人，你嗰啲千二雞文葱雞係真一匹㗎。一隻文葱雞。頭頸唔要啊？手頭尾啊？唔要啊？
哦，呢個起分嘢俾你㗎，我成日都問你啦。呢個磨頭嘅，啊，我整佢。係。100蚊腩仔。我整條細條咯。燒腩叉。知道。係腩仔係嘛咁樣幾多啊？83蚊啊呢個咯。腩仔嘅嚇，一齊多啲。